趣談廣州話，一齊吹翻下，歡迎收睇今期嘅趣談廣州話。我哋先幾日咧先笑阿明啊吓，咁啊次次食飯咧佢都唔會話請我哋食嘅，咁啊難得嗰次咧，成班朋友人齊，佢仲係索緊個荷包嘅。粵語當中有咁樣嘅說話叫做索緊荷包。咩嚟知叫索緊荷包咧？即係話個人啊好吝嗇啊，嗰啲錢財好孤寒，唔願意出錢，就可以話佢係索緊荷包啦。先嚟睇睇啊，粵語當中呢個索字，索就係收緊、拉緊、勒緊咁嘅意思，就為之叫做索啦。咁所以咧有個詞叫做索繩，就係愛嚟勒緊啲嘢嘅，愛嚟收緊啲嘢、綁緊啲嘢嘅繩索，就為之叫做索繩啦。咁啊，另外咧仲有一種褲叫做索帶褲啊！咩係即係索帶褲咧？即係褲頭嗰度有兩條繩伸出嚟嘅，要咧將佢勒緊綁緊嗰條褲咧，先至唔會鬆唔會跌。咁嗰種褲咧就叫做索帶褲啦。咁啊，索緊荷包，荷包即係錢包，我哋裝錢嘅。咁啊，舊底嗰啲錢包咧就唔係咁接嘅，唔係拉鏈嘅吓，係好似個布袋咁。佢咧響個口度咧係有條索繩，有條索帶嘅。咁咧要索緊嗰一條嘅索帶，個荷包先唔會鬆，先唔會掟錢出嚟啊。故此咧，索緊荷包，咁即係話將隻荷包收到密密實實，啲錢出唔到，咪即係話個人唔願意出錢，孤寒咁解咯。我哋可以咁樣造句嘅，唔係話我要索緊荷包，事實上我近排手緊啊。嗱，話一個人咧唔願意出錢，就可以話佢係索緊荷包。咁啊，若然啦話一個人咧將人哋啲錢亂咁揈、亂咁浪費咧，咁就可以話佢係將荷包倒掉啦。趣談廣州話，一齊吹翻下，我哋下期再一齊吹翻下。